非一般嘅崇拜係啦，咁樣咧有幾非一般咧咁樣。咁樣咧，我哋就係我哋預 check 嘅活動咧嘅第4波啦。咁咧就係改寫人生小劇場啊！大家咧生命當中係咪經常性咧都有一啲內心小劇場嘅爭鬥咧咁樣？咁今日咧我哋邀請到咧位好厲害嘅嘉賓。點厲害法咧？我覺得應該等佢自己介紹自己啊，因為佢介紹嘅時候應該厲害10倍嘅咁樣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主要咧，首先就會應間我哋嘅嘉賓十仔啦，就會上嚟分享啦。分享完之後咧，我哋先會進入到即係回應詩啦咁樣。完咗我哋今日嘅呢個活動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去到9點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屬靈塑造嘅時間嘅。咁所以大家咧都記得崇拜之後咧就留步咁啊參加我哋嘅崇造路。咁到時十仔咧會有更加多嘅秘笈咧同大家交流嘅咁樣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首先咧將個時間交俾就十仔，歡迎佢先，我哋俾掌聲佢。喂，係可唔可以大聲啲？喂，試咪。好，開始之前，我想有個祈禱先，係啦。咁呢間唔間有個櫃喺度祈啊？啊，好嘢。咁我哋一齊祈禱啊！親愛天父，親愛耶穌，親愛聖靈，我哋咧將接下落嚟成個嘅信息、崇拜，一路到敬拜，仲有我哋嘅下半部，所有咧我哋都交俾你。我哋好想你嘅聖靈、你嘅同在臨到，讓所有弟兄姊妹，又或者有新朋友未認識耶穌嘅，佢都會感覺到今晚係一個非一般嘅崇拜。多謝你。聽我哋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喂，可唔可以大聲少少啊？再，哎呀，弊啦，我漏咗一樣嘢，我要攞埋本簿先。嗱，因為預告咗係非一般啦，唔係是非個非喎，喺我心目中。係可以向上飛嗰個飛喎，你哋想唔想有呢個期望咧？有嘅，俾個掌聲你自己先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將開始啦。不過開始之前咧，其實我都係要行翻去後邊嘅。係啦，好，音樂準備 ，PowerPoint 準備，大啲。各位觀眾，請大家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我解壓師，掌聲唔該！哇，幾好啊！咁啊，耶穌出場之前咧係有施洗約翰嘅，不過我出場之前咧都係有我自己介紹翻我自己咯。係啦，咁你話而家好特別，呢度咧人山人海，呢度咧哇好多未得救嘅靈魂啊！係啦，因為係靈魂，所以我睇唔到佢啦嚇。好，咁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呢個內心小劇場，佢有副題嘅，係同壓力有關嘅。OK， 係啦，首先咧今日我先問下先，邊一位係已經信咗耶穌嘅？可唔可以揮揮手俾我睇下？係，咦咁係咪即係全部都信咗咯？暫時 OK， 係咪我有2位未喎？係咪啊？啊好嗱，咁咧唔係可能一間。越坐越多人嘅有機會，但係我都冇辦法啦，我都要先聲明咗先啦，因為時間關係。我聲明咧，今日去到結尾嘅時候咧，我係唔會咧就係好老土嗰啲咧問咧邊個想信耶穌舉手嗰隻，我係冇嘅。啊，咁應該如果在座有未信嘅人，就即刻壓力全消嘅感覺啦，係咪啊？即刻好啊，唔好問嗰個問題，自己勁尷尬。好啦，咁接下落嚟咧，我先簡單自我介紹下先。咁我就係香港演藝學院編劇系同埋表演系畢業，擅長寫舞台劇、棟篤笑、電視劇、電影，亦都係一個婚宴統籌、小説作家同埋商業口才同埋心靈培訓嘅。咁我做心靈培訓咧係做得最多嘅，喺啱啱呢個2025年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係咩咧？解壓培訓師，所以咧我就會自稱自己做解壓師嘅。好，請俾個掌聲我先，唔該。好，所謂嘅解壓其實有幾個意思嘅。第一，會解釋下你嘅壓力喺邊度嚟嘅。解放，若然你真係深受都市裏邊嘅壓力壓住，你想唔想有人解放你啊？你知唔知解放代表你係咩啊？奴隸咯。
奴隸先要解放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你唔好以為古代先有奴隸喎，而家我哋係深受壓力，成為咗壓力嘅奴隸喎，所以你需要人幫你解放嘅喎。哇，最後勁啦，解咒，意思係如果你明白到咧壓力都係嚟自咒詛嘅話咧，你就需要有解咒師添啦。好啦，接下落嚟我有個好簡單嘅問題想問下各位，就我會俾1分鐘時間你哋分享一下，你哋覺得你工作嘅壓力來源啊，到底係乜嘢 ？OK， 係啦，我哋好似有隻音樂嘅喎，係咪啊？你哋俾個音樂係啊，兩個去分享，係啦，隨便啊，你唔分享都好快過嘅啫，個1分鐘。好啦，仲有30秒啫。好 ，thank you。工作壓力嘅來源咧，你哋就講咗啦，所以我唔講啦，我直接跳去下一個。工作壓力有咩特質啊？有咩特徵？第一個特徵係咩啊？突然而嚟。返工最怕有啲嘢係突然而嚟，就好似而家咁。我而家將要落嚟揀幾位朋友，佢就會分享返頭先。佢話工作壓力嘅來源係乜嘢？有冇人 feel 到即刻有壓力啊？係啦，似唔似你返工啊？即係突然嚟噶嘛？嗰啲老細講嗰啲嘢，嗰啲上級係突然嚟噶嘛？咁所以我而家飾演你老細啦，就落嚟啦。咁就不如揾呢位先生先。好，你講下工作壓力嘅來源係咩啊？唔係咁，頭先就真係咁啱講突如其來咯。咁因為我突然間就接到個 call 要去個 business trip，咁仲要準備好多嘢。咁個 which 係幾日內發生嘅事嚟嘅。好，掌聲！好啦，接下落嚟，第二個特徵係咩啊？一齊讀好冇？3、2、1。點為之超越負荷咧？好簡單，我即刻做個實驗。我而家揀第二個人分享，但我作為老細，我期望第二個嗰個人嘅分享，佢要比第一個嗰個更加有深度，更加有創意。我而家落嚟啦，係咪開始有壓力啊？仲大過頭先係咪啊？係咯，返工就係咁咯，係嘛？嗱，不如咁，嗱，我落嚟，我望住你，你隻眼又望住我隻眼。如果我見到你嘅眼神流露出一種揀我啦，我即刻揀你。但係我見到你隻眼神流露出一種千祈唔好揀我，千祈唔好揀我，一樣揀你。最後一種就係你直頭逃避我目光，即係我人係撩你，我更加要揾你啦。好啦，開始望咗。係，你笑容深深吸引住我啦，俾個掌聲佢先。係，來源係喺邊度啊？你自己覺得？工作壓力啊！聽住，要比第一個咧更加有深度同埋更加有創意喎。哇，咁你好有深度喎！我今日失業啦。講真㗎？係啊，真係啊。係你自己炒啊，定係人哋炒你啊？成間公司要執啦。哇！俾個掌聲，鼓勵嘅掌聲佢先。哇！呢個真係唔係講笑啊！超越負荷係超越負荷嘅，同埋最驚係咩咧？就係嗰啲要求係無理㗎嘛。好似我咁，我話我要比嗰個更加咩，哇！你仲唔驚？驚到爆啊！幾大壓力啊！好，但係下一個，別人評論嗱，我就唔示範啦。最怕係咩咧？個老細就係你噏完，如果我再要求其他人俾啲 comment 下嗰個人講啲咩啊？返工最怕哇，就係好多 comment。OK， 最後一樣，修改再做，有冇試過？改完又做，改完又做，然後最恐怖嘅最咩？係最怕係咩啊？最尾你發現俾指令嗰個人其實佢係唔知自己要乜嘅，改下你自己咪，扯咪即係之前第一個嗰個 idea 咯。哇，嗰種火啊！但係你又被逼要做嗰種，哇，火山爆發啊！真係。所以咧，以上呢啲就係
工作上面對壓力最大嘅特徵。Next， 第一部分完，俾個掌聲先，唔該。哇，你有幾可？聽崇拜又好，聽 talk 又好，咁快已經完咗第一部分啦，係咪好有成功感呢？好，第二部分。第二部分我有個命題嘅，就係點解香港人會咩啊？咁唔開心？有邊個人係認同嘅？啊冇，有邊個人係反對嘅？你覺得而家啲香港人係勁開心嘅，勁開心？請你起身，起身啦！做咩唔起身？你好攰咩？啱啱食完飯，飯氣攻心咩？即係大家都認同，都有少少啲咁多唔開心。咁我可以由少少例證去分析一下嘅，好簡單嘅啫。首先，你有冇發覺香港而家係冇人講棟篤笑啊？係咪識講棟篤笑嘅人係咪死咗咧？未喎，林海峰、黃子華仲喺度嘅喎。點解佢哋唔講咧？你先從另一樣嘢去分析，就係香港嘅電影啊，已經冇晒喜劇啦。你有冇發覺？香港嘅80、90年代咧係最多喜劇電影嘅。其實當其時已經反映出香港人嘅一種好簡單嘅心態，就係叫做馬照跑。下一句係咩啊？係啦，意思即係咩啊？無論前面有咩難關，唔單止我哋可以輕鬆跨過，仲可以有時間玩下 hea 下，好正噶嚇！你乜都唔使做，早啲買一層樓，乜都冇嘢做，跟住個層樓係咁升嘅喎，幾正啊！所以馬照跑，舞照跳，掂啊！嗰陣時人有咁嘅心態，所以有大量喜劇電影。既然咁開心，再開心啲嚟好唔好？咁你梗係咁喺度笑啦。但係你而家睇下香港電影有啲咩電影得㗎？都有人笑啊，苦笑咯。你睇下《年少日記》講咩㗎？自殺咯。爸爸咧啊，係啊，個仔啊殺咗自己爸爸啦。跟住咧，正義回廊咧，哇，肢解啊！哇，過時過節咧，個仔離開咗屋企，完全冇翻10幾年後先再翻嚟屋企。哇！你白日之下咧嚇老人院，哇，好多欺凌。既然係咁，仲點會有人識得笑咧？因為而呢啲電影反映出香港人嘅心態已經由馬照跑、舞照跳改咗成咩啊？4個中文字，奶到奶啦！呢句你就笑喎嚇，你識笑喎，你識笑你應該明個背後啦。如果有人唔明咩叫奶到奶啦，我真係幫唔到你，你自己上網睇啦。呢個説話嘅表現出個心態係咩啊？好惡啃啊！有啲嘢，不過都冇噶啦，頂硬上啦，唔會有好噶啦，冇得馬照跑、舞照跳都係咁噶啦，你死頂你頂咗佢啦。試問咁樣？你話阿黃子華、林海峰，佢哋 feel 唔 feel 到有呢種氣氛呢？當佢都 feel 到呢種氣氛嘅時候，佢仲點可以企出嚟同你開玩笑呢？已經冇嘢值得笑啦嘛。咁所以香港真係好大壓力啊！好啦，講完香港，不如講我自己咯。我自己咧都經歷咗最後壓力爆煲嘅。我嘅人生小劇場咧就係和咗，變咗悲劇啊！咁點為之和法咧？你哋知唔知壓力爆煲最後會變一種症叫咩症啊？嚇？焦咩啊？焦慮啊！我都有，係啦，抑鬱症啊！不如俾個掌聲我先好唔好？哇！我有抑鬱症喎！你俾得咁牽強啊？但係啦，你哋都有即係有愛心啦，係咪？即係等於有個人企出嚟，個女人啦。哎呀，我有乳癌啊！又我俾啲掌聲佢啦，你即係唔知點樣俾好喎？係咪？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我係抑鬱症最後康復咗喎，值唔值得俾個掌聲我先啊？哇！多好多啦，係咪？簡單嚟講咧，我係唔知自己有壓力爆煲去到抑鬱症嘅，我唔知，你都唔會知嘅。好似生 cancer 咁，幾時知啊？你個功能唔掂咯，譬如哎呀，真係成個月都排唔到便喎，唔得啦，真係要 check 你嗰陣時你去 check 咯。所以到你 check 嘅時候，你已經係有咗啦嘛。OK， 咁所以我嘅壓力爆煲咧，就係我好唔開心有段時間。最後咧，我喺網上 download 咗，原來有嘅喎，download 一個情緒嘅調查表問卷，一填完我就知道我中咗招啦。OK，咁但係咧，
基本上我話俾你聽，冇乜人有興趣咧去聽中咗招之後咧有幾辛苦嘅。你估下？有一對夫婦，佢無情白事，點解會去 search 一啲關於 SEN 啊、學習障礙嘅小朋友問題啊？點解佢會 search 啊？係因為佢咩啊？佢有咯，係啦。你未拍拖，你又唔會睇關於啲失戀啊嗰啲嘢㗎。你一定係衰咗啦、瀨嘢啦，咁你會去睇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反而想你 focus 一下壓力爆煲前啊，有啲咩特徵啊？你真係要留意下，唔好好似我當年我咁啊，一路咁樣都唔知自己原來已經瀕臨爆，最嬲尾爆啊。OK， 好啦，第一個壓力爆煲前期嘅特徵係咩啊？每隔幾個月，我就會突然間冇晒動力翻工。我先做個民意調查先。呢度在座當中有邊一個你日日都好有動力翻工嘅？可唔可以揮揮手啊？哇！你唔好羨慕佢啊！梗係啦，因為佢係服侍啊嘛，佢唔係翻工啊！俾個掌聲佢啦！哎呀 ，Kevin 帶住愛去服侍啊！如果係完全係翻工啊，真係唔掂啊！不過你頭先冇乜人夠膽揮手喎，即係你哋大部分都唔會日日有動力啦。而我嘅狀況咧，前期就係一年裏邊咧，會突然間有一兩個月咧，我真係日日都好似係唔想翻工嗰隻嘅喎。然後咧，我仲會諗咩咧？諗下我過往呢咁多年做過啲乜，咪又係呢啲。然後咧，又諗我未來將會做啲乜咧，咪又係嗰啲。於是就開始有啲情緒，唔知點樣一嚿嘢咁樣。如果係男人，就更加係講唔到出嚟啊，只能夠藉住懟下啤啊，睇人踢波啊，總之搞其他嘢啦。但係其實原來呢個係個徵兆嚟嘅。OK， 你要留意你自己有冇一年有一兩個月怪咁，跟住又好似冇嘢咁嘅咯喎。完全安靜唔到。我由細個中學開始信耶穌，就去嗰啲叫做退休營啊。呢間教會有冇啊？有啊。呢度在座有冇人好似我咁噶？我係去親退休營，我係安靜唔到嘅。所以一有個 moment 叫你自己咁樣坐喺度咧，望住個山啊、海啊，咁有啲經文啊、有啲嘢問，我個腦就會好似 Iron Man 咁咧，坐咗去嗰個 control panel 咁咧，好多嘢係咁喺度 pop up 出嚟嘅。而家仲衰，有咗手機流行之後咧，總之坐住冇嘢做就咪都睇，即消化咗嗰段時間。如果你唔俾我睇，又唔係真係有公事嘅喎，我都會嗱嘢啊！呢啲又係前期嘅特徵嚟㗎。OK， 如果你能夠喺退休安靜到咧，咁我老婆係安靜到㗎，所以恭喜佢。如果冇咧，留意下，睇下你自己中咗幾多個啊？好，第三，去旅行完全放鬆唔到，意思係咩咧？你知以前就係跟團去旅行噶嘛，而家個個都係自己係孭住個背囊咁拖住個篋咁啊去噶啦。譬如話去東京7日，你知東京係香港人嘅鄉下嚟噶嘛，咁啊應該好期待啦。但係頭嗰2-3日咧，我都未放鬆㗎喎。我會因為定嗰啲行程啊，或者去到搭唔到嗰架車啊，又或者總之去到個鋪頭原來咁多人排隊嘅，我會無厘頭地發脾氣嘅喎。有冇人都係咁嘅咧？明明旅行係開心嘅喎，但結果會可能同另一半片過咯，無聊揾啲嘢爆下咯。我係直至到去到第4、第5日到咧，我開始放鬆。然後第6、第7日咧，我又有緊張啦。點解啊？因為翻香港啊嘛，係咪先？所以第6、7日我就當算啦，因為你係翻去一個有壓力嘅香港嘛。但係點解我要用成2、3日都未放鬆到嘅咧？即係不斷咁樣食緊嘢，又喺度其實可以話都一早我啲 friend 都知道晒我係放假啦。咁佢又忍唔住 WhatsApp 我就會係嗱，頭先咧你就乜嘢，總之成個毛啊係冇放鬆到嘅。你要留意下，你係咪咁？自細發噩夢，我講緊嘅唔係發不同嘅噩夢喎，我係由細到大一 feel 到有壓力，我就會發同一個噩夢。呢度在座有冇有啲人有咧？間歇性佢嚟嘅咯，你哋一嚇醒就會知道，肯定呢排有嘢。我個噩夢係好恐怖㗎，有冇人驚曱甴㗎？驚曱甴嘅揮揮手。哇！我個夢裏邊永遠都係置身喺一個大概200尺嘅房間裏邊，冇窗冇門，
然後就數之不盡，全部係曱甴圍住個房係咁喺度轉，然後就會爬上個身度，再爬入個口度咁樣。我次次都係好似細個睇鬼片啊，咪睇80年代好多啲香港啲鬼片咧，就講個人瞓咗覺，然後會佢全身濕晒啊，以為自己瀨尿啊。呢個係個特徵嚟嘅，要留意。好啦，最後一個，以為自己瞓得好啊？呢度有邊一個人係覺得自己瞓得唔好嘅？可唔可以好似我咁揮揮手？有大概7至8個人瞓得唔好，其餘嗰啲都覺得自己瞓得好。我本嚟都覺得係，後尾係因為識咗另一個機構，嗰個人同我講，情緒病嘅人咧，永遠瞓覺咧係落唔到深層睡眠嘅，通常就留喺淺層嘅。跟住我話係咪㗎？然後咧佢就介紹我，就而家帶住呢隻啦，小米嘅啫，100零蚊 test 下個睡眠質素。原來我一 test 完之後，我發現我係咁樣嘅，嗰條 chart 咧係淺睡、深睡、淺睡、深睡，照係咁樣瞓。而拉勻咧嗰個深睡時間係完全唔夠嘅。咁你知我本身就有呢個科學家嘅精神，我自己做完，我覺得唔信，我就俾我仔做。我仔做完之後咧，仲差過我。但我預估到啦，點解咧？因為嗰個機構嘅負責人其實係一個 SEN 學習障礙機構嘅負責人嚟，佢係先同我講，有 SEN 問題嘅人同情緒病問題嘅人，佢哋瞓覺都係通常留喺淺層嘅。跟住我再唔信，我嘅實驗對象剩翻一個係邊個啊？冇錯啦，佢一大啊，佢第日做出嚟條 chart 係咁嘅，上面淺落深，跟住可以橫行，再上翻淺。橫行落深再橫行，呢啲先叫做健康啊！係落到深層，而我嗰啲係上上落落上上落落，嗰個情況就有啲似啊！呢度有冇女人懷胎生咗出嚟係有坐月嘅經驗㗎？揮揮手。我想問，坐月嘅時候，第二日瞓醒係好辛苦㗎，係咪啊？點解？就係因為你啱啱瞓着，有人喂奶，又瞓，喂換片啊，跟住開始再瞓，喂起身啊！我話俾你聽。嗰種瞓下醒下瞓下醒下係仲辛苦過通頂啊！通頂都冇咁辛苦啊！所以我鼓勵大家，如果你想睇下你自己嘅睡眠質量好唔好咧，一隻夠啦，成家人一齊戴一次你就即刻。你唔好睇少啊！你自己上網睇下，瞓覺係影響你好多嘢。但係我未戴呢隻錶之前，我都覺得我自己瞓得好喎。嗱，我一瞓大概10分鐘就瞓着，一瞓到第二朝8點幾9點，咁係咪叫好啊？你實話好啊！一做完佢話俾你聽 ，sorry， 深睡時間唔夠啊，影響好多嘢嘅。今日嘅時間關係，我都唔可以即係講太多啦。但係我感謝神啦。後尾有一日咧，我遇到一個機器，喂，拍，喂，好過得1萬半拍嘅，係啦。總之我遇到個機器，後尾咧我再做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我就開始落翻嚟下低啦。但係點解我張相咁 cheap 就 show 1秒咧？因為我唔想喺崇拜變咗 sell 機器啊！我反而 sell 你咧，喂100幾蚊，真係 test 下你瞓覺。我而家瞓覺好咗之後咧，每朝起身嘅人鬆晒。以前咧係有啲醉醉地咁樣，唔得一定要飲咖啡啊！咪咖啡都好啲嘅，點知咖啡喺世上最大嘅作用係咩啊？提神啊！提你呢個世界上係有神啊！但係你唔飲就成個人頹晒啦。但係我而家咧，我係可以飲，又可以唔飲，因為我搞掂咗個瞓覺，原來可以搞掂好多嘢。OK， 好啦，跟住落嚟，我哋有一個叫壓力爆煲大調查。我噏咗咁耐，我好想睇下你哋嘅狀況係點嘅。首先，我邀請你全場人一齊起立。嗱，有耶穌基督做證嚇，千祈唔好講大話嚇。OK， 第一個問題，如果你每隔幾個月，你唔會嘅，即係你完全日日都好有動力嘅，好正嘅，冇呢個狀況嘅，坐低。話你自己望下啦，好驚啊！好，係再起翻身，好玩啲嚇。第二條，你係好安靜到喎，即係一靜落嚟就好舒服啊！哈利路亞，默想完全冇問題。請坐低。哇，多啲，即係 Kevin，你真係望下
呢啲係你嘅羊嚟噶嘛，大佬，即係真實嘅喎。我哋唔需要話冇面啊咩，咁真係有壓力啊嘛喺香港，呢個係真㗎。好啦，又起翻身啦，去旅行你係放鬆到嘅，好快啊，一聲人放鬆到嘅，坐低。喂，都係1/3人坐得低咋，即係大家都係唔得喎，頭幾日都係啊，好又起翻身，做下運動都好嘅，唔好咁眼瞓嘛。你係冇發惡夢嘅，早日我講緊係同一種惡夢喎，一定要嚇，就可以坐低啦。嗱，呢啲自己人啊，企喺度嗰啲係咪先 high five 啦嚇？真係會發，間唔中係嚟料㗎啦呢啲嚇。好，你又嚟去啊？呢個唔使啦，最後一條，因為你冇帶個標嘛，你冇得投票啦。好啦，可以坐低啦，乖乖，辛苦晒嚇。係啦，即係要大家係認清一個事實，就係真係好大壓力，而呢啲已經係前期㗎啦。完全唔理的話咧，咁我知道有啲人應該會問㗎，乜唔係信耶穌有平安喺度搞掂嘅咩？有冇人有呢個疑惑嘅咧？其實我最尾發現係唔關事嘅。我都好想減壓，係咪？減壓同減肥一樣嘅。一個唔做運動又餐食宵夜嘅人，就算佢好愛主都好啦，724敬拜祈禱都好啦，佢最後都會變肥嘅。因為嗰個係肥胖係脂肪，我而家講緊嘅壓力啊冇處理到咧，就會越谷啊，最後尾就 boom 咁就爆啦。OK， 第二部分又講完啦，掌聲唔該。哇，幾好咧，幾快。好啦，接下落嚟我要做一個問卷調查啦。喺呢個問卷調查裏邊咧，就係我準備咗2個內容，我想睇下你哋會有興趣邊一個內容。咁我講邊一個？整首音樂嚟聽下先。好有壓力啊！係咪後台而家即刻覺得，咦？點解播咗冇音樂嘅？有啦，好睇睇。喺你面前有2張牌，其中一張開嚟睇下，就係你可以聽下我壓力爆煲之後嘅悲慘生活，有幾慘啊！你完全唔理，你有一日你都會行我條舊路噶啦。另外一個係神蹟康復嘅喜樂生活，哇，充滿 miracle 嘅。好啦，諗落2揀1，你想聽好悲慘嘅，揮揮手俾我睇。好少啫喎。好，都要問埋嘅，因為有啲人係唔投票噶嘛，好衰噶嘛。我唔投票咁。喜樂嘅、神蹟康復嘅，想聽嘅，揮揮手。哇，後邊門外都有。好。咁咧，由於嗰個係少數啦，咪一個慘，所以我係履行呢一個多數服從少數嘅。冇錯，我哋會先去咗壓力爆煲嘅悲慘生活。嚟啦，好啦，音樂可以冇啦。首先第一，到你去到爆發咗變抑鬱症咧，你諗都冇諗過嘅，你會有強大嘅羞恥感。我想問喺香港地，你患邊一種絕症？咩叫絕症啊？唔係等於死先係絕症嘅喎。都當然啦，抑鬱症、焦慮症最撈尾都可以自殺噶嘛。絕症嘅意思係醫極都醫唔好，只有絕望嘅症啊，先叫絕症啊嘛。OK， 咁咩叫咧？就係你喺香港，你發覺有邊一種絕症你患咗咧，係唔夠膽講俾人聽啊？我諗嚟諗去，都係得抑鬱症同焦慮症。諗下，如果你有 cancer， 你都會話 cancer 幫我祈禱啊，即係會咁噶啦，好自然噶。但係有情緒病嘅人，佢係唔敢話俾人聽嘅。佢公司可能甚至冇人知，因為只要佢食咗藥，就會覺得OK 咯。雖然唔能夠做到滿員復活，總言之頂住之後咧，就總之當冇事發生。咁呢個羞恥感係好痛苦嘅，我話俾你聽。個情況預先話定俾你聽，感覺似咩咧？你可唔可以幻想到你細個有冇試過發類似呢啲夢咧嚇？即係喺個沙灘游下水咧，個泳褲冇咗。你當你而家泳褲唔知點冇咗，羞唔羞恥啊？勁羞恥啊！又唔夠膽行上沙灘，於是就繼續扮翻工咯，喺度同啲人繼續喺個水喺度玩咯。係呢種感覺，即係羞恥到係你好驚講俾人聽，然後人哋表面就嚟安慰你，實際咧。講多兩講咧，啲人就會問你呢啲噶啦。
其實你而家嘅人都幾好啊，喺教會嚇都萬幾，應該萬幾兩萬蚊一個月啦，係咪啊？咁又有咁多羊啊咁樣，點解無端端會冇一條泳褲嘅啫？點解你自己覺得冇泳褲，我哋個都覺得係冇問題㗎？點解會咁嘅啫？你俾人問嘅時候，真羞恥啊！我自己都唔知點解冇咗泳褲啊？咁你又問我，我就答唔到你。嗰種哇核突啊！再舉多個例，我都驚你哋唔明啊！有冇人試過啊？明明係拍下拖嘅咧，跟住分咗手啊！跟住你身邊嗰啲人問你：唔見你㗎，邊個嘅？嗰種真係好痛苦嘅，話俾你聽。生存冇動力，意思係咩咧？你知唔知其實你每一日起身咧都要動力嘅喎？你可能會話唔使㗎，我一諗起我老細同埋嗰啲工作，我就自己原來唔係㗎。到嗰個情緒病一爆發嘅時候，大鑊啊！由喺張床起身去刷牙，你知唔知要幾耐啊？最遲嗰次係個半鐘，個半鐘。你有冇想像到點解要個半鐘啊？嚇！幻想下，點會咁咧？唔通我一起一身腰骨症之後就會咁樣，要揾張架咁樣？唔係，而係到爆發嘅時候啊！如果我諗我戴隻錶仲恐怖啊！嗰條 chart，所以我根本係冇瞓唔到啊！起身喺張牀度，哎呀點解冇力嘅喂？我要做嘢喎，但係哎呀唔得，跟住再諗起做嘢嗰啲就開始慌啊個人，跟住全身冒汗，心跳加速。知唔知最恐怖係咩啊？最恐怖係你自己好辛苦嘅時候，你自己一擰過嚟望到我老婆，我想叫佢，但係我叫醒佢嚟做乜咧？而家佢又會同我講瞓啦，唔好諗咁多。你條泳褲去咗邊啊？你有泳褲？又講泳褲啦，咁自己一個人喺度。餘力啊！但係你唔敢叫隔離嗰個人啊！你知道佢，我叫醒佢，佢嗰度對白係乜？我完全知啊！幾痛苦啊！所以瞓到咁差嘅時候，最後起身就真係好似通頂幾萬嗰個感覺，好想行出廳，跟住唔得，好暈啊！唔得，我要瞓翻上床啦！但我瞓翻上床又瞓唔到覺喎，瞓翻上床放鬆咗之後，我又諗起其實我點解會咁樣嘅？我應該要翻工啊！跟住又全身冒汗，又起身攞條毛巾抹後。好，等我試下再起身再去刷牙先。呢件事重複好多次，最後喺1個半小時後先刷到牙。你哋有冇想係咁啊？好恐怖啊！未試過嘅人，我真係唔能夠講一句，你真係要試下啦。好辛苦啊！呢個好快講完啦。佢另外一個特徵係，你食唔食藥都好啦，食咗藥都係好啲嘅，唔食嘅仲大鑊，就係會過多排又好似冇嘢，跟住突然間又有嘢，嗰種突然間就好似一個姊妹或者女性應該明啲啦。有冇人有失調嘅經痛㗎？突然嚟㗎嘛個姨媽，呢個情況就係姨丈嚟啦。佢突然間嗰一瞓醒又嚟咁樣，又成個禮拜係咁樣，你完全係咁，我仲可唔可以做嘢咧？開始問呢啲問題㗎啦。佢阿姨丈一嚟我就又嚟咁樣，咁點生存啊？大佬，我喺香港分分秒秒都揾錢㗎，大佬，唔通又打個電話？Kathy 啊，我又發作咧，所以我今日要請假啦。喺教會可能易啲嘅，翻工應該唔得啦。係啦，呢個就最多人有㗎啦，不受控制嘅負面思想。OK， 好啦，去啦。但係我感恩有個好消息要同大家講，我只係食藥食咗幾耐，6個月就發生咗一個神蹟。你冇睇錯，唔係我自己主動停藥，因為如果係我自己主動停藥，嗰啲叫做患病者偷偷的主動停藥。我嘅情況係調轉，係個醫生同我講：我覺得你好似好得幾好喎，不如你試下停藥啦。冇錯，我由停藥至今5年不再復發，因此引致到我有一個使命。有一個咩使命咧？就其實你想唔想聽點解會突然間神蹟好翻嘅咧？喂，想俾掌聲聽下先，真係認真啲啊！大家金堂道，唔可以等你到你自己中咗招嘅時候，你又唔敢話俾人聽啦。最衰個瞓咗覺啦，崇拜。我只能夠濃縮咁講，頭嗰3個月食藥都係懵下懵下懵仔咁噶啦。
係3個月後。因為我有個心態上嘅問題嘅，呢度可能當中有啲人都食緊情緒科嘅藥物嘅 ，OK？ 但我好清楚，我由食藥嘅第一日，我已經同自己講，食藥只係為咗 buy time， 令我有個時間空隙唞一唞。我一定要揾出究竟我點樣可以康復，神啊幫我，而唔係食藥就係為咗終於可以翻去日常生活，繼續喺度冇泳褲但係游水啦。你要明白，人哋又唔爆你爆，一定係有啲嘢同你嘅成長過去有關㗎。我係寫劇本嘅人，寫親劇本係一定要寫一樣嘢叫人物小傳嘅，就係佢嘅過去，佢究竟發生咗啲咩事，引致到佢而家要咁做。所以係冇可能透過食藥乜都唔使處理啊！太好啦！如果係咁咧，你永遠都停唔到藥嘅。我識好多人，佢哋係自己偷偷地停藥，終於有一日又再復發，跟住醫生就加藥。我唔係，一開始我已經定睛仰望神，你無理救我，俾個方法我唔掂啊！而家要食藥啦。結果3個月後食咗藥，神咧就啟示咗我一個思維嘅方式。神話我，你唔識諗嘢，你唔識思考，我教你。跟住佢就教識咗我，而我咧最後就將呢一個思維方式用喺自己嘅身上，跟住情緒病冇咗，因為我識諗嘢啦。亦即係話之前我識唔識諗啊？唔識諗。OK， 你要謙卑的承認你係唔識諗嘢，再加埋你過去有啲嘢搞到一鑊粥啊。OK， 咁而家呢個嘅我整合咗嗰個思維咧，就整成一個分享會，一個講座。其實我哋啱係咪上星期咧？上星期又舉辦咗一次啦，但係好抱歉啊，嗰日咧係有新朋友嚟嘅，不過教會嘅弟兄姊妹咧就未能夠感覺到真係需要咩？我真係需要咩？不過頭先幾多人企喺度啊？唔問你冇嘢咩？我明嘅，我真係唔係鬧你嘅。我肯定，如果我嘅過去我坐喺度，我都係 OK 啊，瞓得幾好啊，我都係咁嘅。但係我哋整合咗一個叫做減壓神秘學，一陣完咗崇拜，最後有機會再同你分享少少。呢個講座真係要嚟，好精彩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就話俾你聽咧，我透過呢個方法，我點樣神蹟地做咗一啲改變。嗱，你聽清楚啊，因為我絕對相信呢度係有人已經食緊藥，你就唔好以為，咦，佢用咗呢個幾個方法，我照抄得唔得？唔得。你係要 train 完之後，你自己諗咗個方法先得。唔知你聽唔聽得明我講咩咧？train 完，你會突然間我諗到啦，我應該咁做啦。Yes， 嗰個就係屬於你嘅方法。不過我都有責任講下我嘅方法係乜。但係記得你唔好照抄啊！你要嘅唔該你哋上堂啊！你真係唔好就咁照抄。OK， 好嚟。第一，消除羞恥感。我完成咗一個不斷喺個腦裏邊進行嗰個思維訓練之後，最尾我做咗一個真係石破天驚啊！我都話情緒病嘅人係唔夠膽同人哋分享嘛。結果我就喺新年嘅嗰日，仲要係簡正新年，亦即係個個都喺度碌手機嘅時候，我就喺個 Facebook 同 IG 公告我有抑鬱症。之後我仿效耶穌，3日我唔用手機，因為耶穌3日死咗落陰間，乜都冇得做。我仿效佢，講笑啦，係因為我驚啊！我唔知 po 咗之後出嚟啲人會點睇啊，所以我3日都開手機，淨係覆下 WhatsApp， 跟住就唔理啊。直至到3日之後，我一睇翻，哇，咁多人關心我嘅，但你真係唔好亂試啊！你唔係我啊！你一陣間發現，原來得2個人關心我啦，即係我真係廢啊！已經咁慘啦，你都冇人當我係朋友，咁啊大鑊啊！所以唔好照抄啊！跟住我好多人嚟關心我啦，幾百個留言啦，然後咧我又再用個思維方式諗多兩諗，我又再做多樣嘢，就係我一啲好舊，可能10幾20年嗰啲團契導師，我又約佢出嚟。呢個啱啱識冇耐，我又約。呢個其實我懷疑我識佢嘅啫，其實都好似係佢識我啊，多過我識佢，都約佢，我就約出嚟傾偈。每一次我都要由頭到尾講翻成件事係咩嚟嘅，咁然後講多兩講，嗰啲人又講下佢自己原來佢自己都係有食情緒病嘅藥物啦，又或者佢係一個照顧情緒病嘅病患，即係屋企人有啦，跟住好多對談。喺呢個對談令到我羞恥感冇晒啊！點解啊？情況咪就好似喺個沙灘度，我大嗌唔好意思啊，我冇泳褲噶，跟住有其他人走埋嚟，然後同我講唔使驚啊，我都冇嘅。
喂，你知唔知好緊要先？如果你失戀，你去揾個人傾，嗰個人話其實我連拖都冇拍過嘅，但係我覺得你應該倚靠神咯。喂，你真係冚佢兩巴啦，大佬係咪啊？你一定係好想揾，其實我都試過㗎。你即刻，哎呀，到我哋到啦，係嘛 ？OK， 所以我喺呢個狀況裏邊咧，我嘅羞恥感越嚟越冇咗。OK， 好，第二，建立新習慣。我透過呢個思維方式，有一日我突然間諗通咗，其實我係咪應該做啲突破咧？我本身咧係有潔癖嘅，潔癖喎，我就走去報班去學耕田，嗰啲屎尿發酵，嗰啲蟲，唔知點解開頭係好驚嘅，但係整下又會 OK 喎。其實我都 OK 啦。我整完之後，有時翻到屋企，老婆，咦，屎味啊，行開啊咁樣。但係我話唔係，呢啲唔係屎味，呢啲係營養，植物係需要㗎。神嘅創造咁樣，即係我覺得我冇可能可以突破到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就係咁樣。當又做咗啲咁無聊嘅突破之後咧，又突然間覺得變翻嗰個廣告啊，打波先嚟落雨，跟住我就會好輕鬆講一句，其實落雨又有咩好驚喎？其實情緒病又有咩好驚喎？好奇妙嘅呢件事嚇。係好，繼續。呢個緊要啦，嚟到我哋今日嘅主題啦，就係神嘅話語係可以改變我哋嘅負面思想。雖然今日有幾多個人你乜都唔理，最尾會去到情緒爆煲咧，我唔知。但係我肯定呢度在座每一個都有負面思想嘅。舉個例，如果你我做老細，我經過，突然間Amy 啊，你5分鐘之後入房，我入嚟我房有啲嘢同你傾。你會覺得呢一位 Amy 有兩個可能性 ，A 就係我啱啱交咗啲嘢俾老闆，佢一定係讚我啫，定係 B 咧？死啊！啱啱交咗你啲老闆啊，一陣間肯定會鬧我啫。你通常一諗後邊嘅負面啊嘛，但係我好想話俾你聽，我喺成個嘅思想體系嘅方式裏邊，都係透過上帝嘅話語嚟改變我嘅負面思想嘅。Next。好，呢句説話可唔可以大家一齊讀一讀啊？3，淨係讀務要緊守嗰度開始讀得啦。3、2、1。好，因為咧跟住落嚟講嘅嘢咧係會牽涉到信耶穌啦，同埋未信耶穌嘅人嘅，所以我而家見最齊人啦。你當我係麻煩咗你一次啦。已經信咗耶穌嘅請起立，我就一定睇到邊個人坐低啦。咦，第一位喎，係咪啊？好，係咪你啊？俾個掌聲佢先，新朋友係咪啊？好仲有兩位，好，太好啦，坐低係咁好啦。因為既然有未信嘅人喺度咧，我就要嘅內容又要就一就啦，即刻。咁但係講呢個信息之前咧，有隻音樂播下先。我仲有幾耐時間講啊？ Yes， 差唔多咯。好啦，10分鐘啦，俾我延長10分鐘，因為太精彩啦。呢一部分先係最精彩。呢一段經文話俾我哋聽咧，魔鬼撒旦係好似一隻獅子咁，遍地遊行，尋找可吞吃嘅。咁我想問，有可吞吃嘅，就自然有咩啊？另一種人係咩啊？不可吞吃啦，係咪先？如果唔係就係遍地遊行，就食放題啦，大佬係咁食晒啦。咁你有冇諗過？魔鬼撒旦今日都係喺呢個世上，佢會去揾音樂細啲，佢會揾嘅人，佢真係要夾嘅喎。呢個唔得，唔係因為佢係教會同工喎，都有教會同工，最後係 burn out 情緒病嘅喎。呢個食得，呢個食得，呢個未得，即係佢喺度揀嘅。我從呢段經文裏邊領受到嘅咧，就係魔鬼撒旦係好中意喺我哋嘅思想上面進行入侵嘅。令到我哋產生好大嘅壓力，嗰啲會自殺嘅人就係因為最後成個爆煲爆到爆無可爆，佢唯一就諗唯有自殺可以令到呢個感覺冇咗，所以我一定要去自殺。但我話俾你聽，有一個方法係可以對付呢隻獅子嘅，你哋有冇人想聽先？想嘅俾個掌聲。冇辦法啦，因為我本身係做表演嘅。我係演藝學院編劇系及表演系畢業嘅，我慣咗要互動嘅，如果唔係好悶㗎，講下我就跌咗落去㗎啦。
個方式就係咩咧？你先幻想下，如果你喺荒郊野地見到隻獅子，即係好似而家日本就唔係見獅子啦，日本係見咩啊？熊啦，係咪啊？熊出沒咁啊嘛。有咩人可以對付到一隻獅子或者熊咧？其實係冇嘅喎，血肉之軀根本對付唔到嘅喎。OK， 我哋要做嘅係咩咧？聽住，當魔鬼撒旦佢開始用啲負面思想去搞你，你又係咁喺度諗，係咁喺度轉嘅時候，你就係聽晒佢話。你原本都有啲力嘅，跟住聽得多，你會越嚟冇晒力之後，就會變成一個可吞吃嘅人。我哋要做嘅就係要將神嘅話語讀出嚟，宣告係有能力嘅。淨係祈禱得唔得？都得，但我發覺最 work 嘅都係讀出嚟。聖經俾我哋係要讀出嚟嘅，就唔係淨係攞嚟默想喺度咁樣嘅。而且你當負面思想一嚟嘅時候，你個腦都亂晒龍啦。你再喺度默想默下，又默咗自己嗰啲壓力嘢噶啦。你讀出嚟，說話係有能力嘅。我要做個實驗。呢位弟兄，你上嚟，係你係即刻做個實驗啊！係好嗱，你而家講伸隻手喺呢度。你而家要做嘅嘢咧，就係唔俾我壓落嚟，好冇？我哋而家試下一齊先，1、2、3，嗱，佢都有啲力㗎，係咪？好啦，你而家望住前邊啫，淨係講我係得嘅，我係得嘅，我係得嘅。但係同樣我哋會同一時間做呢樣嘢嘅，好冇？俾個掌聲佢先。3、2、1。我係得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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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係得嘅。係啊，壓唔到嘅。好啦，而家試下講。我係唔得嘅，我係唔得嘅，我係唔得嘅。但係所有嘢照做，繼續頂住我。預備3、2、1。我係唔得嘅，我係唔得嘅。2秒已經落咗去啦。我成日問你咧，你覺唔覺得你啲力發唔到出嚟？係啊，啱啊，啱。好明顯呢個唔係俾咗錢做馬啦，佢都疑惑緊，係咪咧咁樣？我哋今日冇時間，因為我應承咗10分鐘。如果唔係平日咧，我會叫你哋兩個試，起碼有超過7、8成嘅人。唔該晒你。係發覺，哎呀，我唔得咁，好似冇力啊咁樣。我第一次接觸呢個 exercise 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好驚訝。原來說話，我話我係得嘅，係會令到我成個人有力嘅。當我話我係唔得嘅，我唔得嘅，成個人冇力嘅。咁你諗下，當你不斷諗負面嘅嘢嘅時候，你會冇力。我哋要做嘅嘢唔係直接對付隻獅子啊，係將聖經裏邊你開個手機就有噶啦，你將一啲信心啊、平安啊、喜樂嘅經文，你讀出嚟唔係要大聲，因為我自己都有幫過人做趕鬼啊嗰啲，趕鬼係唔需要大聲嘅，唔係要攞咪嗰個先可以趕到鬼嘅，所以你細細聲能夠講到自己聽翻嘅音量，將神嘅話語讀出嚟，你好容易係會覺得我都唔 believe， 我啱啱就俾人鬧完，然後又駕著那卡給我力量，我凡事都能做，都要試。係咁讀。當你冇再食負面思想嘅時候，你就越嚟越強大。相反，獅子就會食唔到你之後，佢就會有冇見過餓獸嘅獅子啊？叫你直接打一隻咁大嘅獅子，你唔得啫。已經餓到冇嘢食嘅獅子，你唔識驚啦嘛？呢個就係嗰個竅門。你要將神嘅話語讀出嚟，你讀出嚟有威力。絕對啊！我個人經歷啊，經驗過好多次，係比就咁祈禱，因為又唔係話阻止大家祈禱嘅，但係我都幾肯定，好多人祈禱咧，80%嘅時間係將嗰件事又重複講一次俾上帝聽嘅，好似慌死，你係咪唔知啊？我要講一次俾你聽啊！所以你應該有啲人試過㗎，越祈禱越冇平安嘅。有時一班人祈禱，再將佢嘅問題重複講一次。所以教會祈禱會少人嚟啊嘛，喂，成日都喺度苦水啊，唔係唔俾大家咁做，係俾。但係你睇下大衛，佢寫咁多嘅首詩篇，佢成日嗰啲包頭包尾咧都喺度仲讚神嘅，點解咧？咪就係因為宣告神嘅說話係有能力，連強如耶穌，佢要對付魔鬼撒旦嘅時候，佢都係講翻舊約神嘅應許、神嘅話語。所以你哋唔好睇小，神係用話語去創造世界嘅，佢唔係好似 Furnos 咁樣。喺晒度，唔喺度，佢用個口講就喺度。魔鬼撒旦係點樣引誘夏娃、亞當犯罪？用說話。魔鬼撒旦係點樣引誘耶穌？都係用說話。所有每一個人喺成長裏邊經歷所有痛苦，一切都係源於說話。
你有冇人經歷過？唔係啊，我爸媽好惡嘅，佢平日係咁嘅，即係唔會啦，直接講啦，生個叉燒好過生你啦，啲廢嘅你。有冇試過分手啊？我試過啦，個女仔講，我覺得你好唔 man 咯，同埋係即係都唔識得 care 我個感受咯。哇！我半年係咁 loop 啊嗰句説話，我真係唔夠 man咩？我咪應該留翻啲須啦。如果我係喺銅鑼灣 Sogo， 佢飛我啊，我9個月至1年都唔敢再去 Sogo 門口啊！我一去就個腦又諗翻嗰啲畫面，所以説話係好緊要，好緊要。好啦，去到最後啦，我就好想邀請大家，我哋一齊有個祈禱，好唔好？咁喺祈禱之前，你記唔記得一開始我做咗個聲明啊？我係唔會今日係唔會咧叫問邊個想信耶穌就舉手，係咪啊？所以咧你唔使驚，梗係唔會發生呢樣嘢嘅。全部企起身先，嚟。喂，轉嘅音樂嚟啦！最好嘅時候就到啦，祈禱嘅時候就到啦，嚟啦！咁你哋可以黑埋眼睛，我會帶大家一齊嘅禱告。親愛天父，親愛聖靈，親愛耶穌，我哋每一個樹立喺你嘅面前，我哋承認我哋係成日有負面思想，但係感謝你留低咗你嘅話語。今日我願意喺你面前立約，如果有發生啲嘢令到我有憂慮、唔開心、好灰心、好失望嘅時候，我唔淨係會祈禱，我係會將你嘅話語讀出嚟，再祈禱，再讚美你，以致到我唔再怕嗰隻獅子。讚美主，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，阿門。好，我哋再合埋眼睛，我再有一個呼籲，係特別俾在座有2位未信耶穌嘅，起碼我見到啦，你合埋眼睛，全部人。因為我頭先講咗咧，我係唔會問你係咪會信耶穌嘅，相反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耶穌已經喺2000年前釘咗十字架，佢係為咗你而釘嘅。你唔係要去諗係咪接受，今日你應該要去諗你係咪要拒絕。只要你唔拒絕，你就係接受噶啦。佢就係單單咁愛你一個，為咗你而釘十字架，成就救恩，再將佢嘅話語變成你嘅生命裏邊嘅秘密武器，一有事就可以讀神嘅話語出嚟。如果你呢一刻心裏邊係有感動嘅，你就乜都唔使做，就咁企喺度得噶啦。但係如果呢度當中有人會諗，我有好多壞習慣，唔使理嗰啲壞習慣噶啦。你信咗耶穌，然後咧聖靈幫你。有啲人係著一聲係1個禮拜係戒毒、戒酒、戒賭、戒嫖，乜都得嘅。但係如果你都話唔係啊，我啲煙癮好耐嘅，唔使理呢啲嘢嘅，你先俾耶穌進入你裏邊，唔好咁輕易就拒絕呢個機會。我亦都奉耶穌基督嘅名捆綁黑暗嘅勢力，唔能夠阻攔人去做呢個決定。好啦，時間冇多啦。如果你都係想拒絕嘅，你可以坐低啦。如果你接受嘅咧，你乜都唔使做。呢度大把人做過呢個行動，就係企喺度，乜都唔使做，救恩係白白嘅。好，咁咧我哋一齊祈禱好唔好？即係等人決志嘅時候都有人陪下自己，我哋開聲嘅，我講一句，大家一齊講。親愛耶穌，我哋多謝你，我哋向你承認我係一個罪人，我亦都向你承認我係會活得好有壓力，好唔開心。求你赦免我嘅罪，求聖靈進入我嘅心，俾我有喜樂，俾我有救恩。我將我一生嘅主權交俾你，你帶住我過每一日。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，阿門。好，請坐。Thank you。
咁咧，我見到有人係坐低嘅，但我講個好消息俾你聽係咩啊？你一日未死，你仲可以一次又一次去拒絕。調翻轉頭啊！啲人通常係問接唔接受耶穌嘛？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救恩已經俾咗你哋噶啦，每一個你拒絕，你仍然可以。所以下次再有活動，你繼續翻到嚟。今日冇感動，可能下次有感動。OK， 好，咁將以下時間交俾敬拜隊。